出面賣10幾蚊一樽嘅海底椰雪梨膏咧，喺屋企2、3蚊就搞掂。重點係自己整，真材實料，乾淨又衛生，口感爽滑，清甜又回甘。兩個女咧都好中意。話咁快咧又放暑假啦，班僆仔咧成日吹空調食熱氣嘢，苦嘅涼茶咧又唔肯飲，咁啊整翻個海底椰雪梨膏俾佢嘆翻下。放未分過流嘅雪梨乾、海底椰、竹蔗、茅根、蘆根，想甜啲落椰棗同無花果，落3升水，吸蓋先煲個40分鐘。嗱，啲菊花咧煲落會苦嘅，最後先放下。煲咗40分鐘啦，一將菊花同冰糖都倒埋落去，食得甜咧放多啲糖咧，再焗多佢10分鐘。哇，成屋都係香味啊！依家就將啲渣咧撈起身，煲成個鐘已經出晒味噶啦。但係依家糖水已經煲好啦，想做成雪梨膏咧，仲要放啲白涼粉去嘅。嗱，我推薦呢款零脂肪、零添加色素、零防腐劑嘅，一面倒咧一面攪佢啊！一包白涼粉咧就配1250毫升水，我呢度咧大概2500啊，所以放2包。但係有咗呢個粉咧，平時做果凍啊、啫喱啊、白涼粉都好方便嘅。煮到佢沸騰2、3分鐘咁就 OK 噶啦，唔使等到攤凍直接倒入容器。中意倒咩容器咧就倒咩容器，攤凍之後咧就會凝固啦。嗱，放咗2、3個鐘已經成型咯。嗱，得就得，唔得就翻順德。哇，真係 Q 彈又爽滑啊！哇，好 Q 彈啊！如果食得甜咧，配椰汁咧，配煉奶都得嘅。哇，好冰爽啊！食得甘甘甜甜，好食啊！有啲苦味冇啊。嗱，唔好飲奶茶啦，試下呢個啦。中意咧加椰奶啊或者煉奶得嘅。這一點都不苦誒，吃起來好清涼。出街買咗成10蚊一樽啊，自己整咗3蚊雞都唔使。爸爸做飯。頻婆咧唔單單可以用嚟煲湯煲糖水，用嚟炆雞咧都超級惹味又送飯。頻婆就炆到粉糯清甜，雞肉就啱啱熟，皮爽肉滑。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啊？我哋呢邊咧叫頻婆，又叫富貴子，學名咧叫鳳眼果，又叫九層皮。你哋嗰邊叫咩？喺評論區度打出嚟。今日我用佢嚟炆雞。呢層殼咧唔食得嘅，我哋將啲頻婆搣出嚟。啲殼咧就係咁搣咧，好難搣嘅。我哋喺 pat 度剪個十字刀，剪完之後咧，我哋炒佢。開個中細火慢慢炒，同炒栗子咧都有啲似嘅，炒到佢爆皮咁 OK 啦。嗱，有啲地方咧叫9層皮，見到未啊？1、2、3，跟住咧呢度又有3層，1、2、3，6層啫喎。但係我數嚟數去咧，數到6層，大家翻屋企數下，睇數唔數到9層啊？嗱，炒之後咧就好容易剝出嚟啦。出面呢層黃色嘅衣咧可以食嘅，啲頻婆咧好有益嘅，唔單單可以煲湯煲糖水，炆雞都好好食嘅。佢富含膳食纖維同維生素，營養價值咧都非常高。如果你冇頻婆咧，用栗子嚟代替都得嘅。嗱，啲頻婆咧就搣好啦，雞咧我哋買半隻扇雞啊，想佢有底味揀嫩滑咧，我提前醃佢，落1茶匙鹽、2茶匙頭抽、1茶匙生粉，淋1圈花生油，咁樣提前醃嗰啲雞咧入味啲，食起身咧又嫩滑好多嘅。嗱，呢個餸嘅做法咧好簡單嘅。你先將醃好雞煎佢，煎到出雞油咧，我哋再翻另外一面。咁你煎嗰啲雞咧，食起身香好多，又冇咁油嘅。煎到佢金金黃黃咧，我哋切埋一邊，落薑片同埋蒜片，將個爆香。富貴子都倒埋落去，想香啲咧，淋呢啲高度白酒，繼續兜香佢。啲雞已經醃過咧，調味就好簡單啦。我哋放3、4茶匙包汁或者紅油，再落2茶匙頭抽，1茶匙白砂糖。再落2碗滾水將佢浸住。嗱，富貴子我哋已經炒過啦，所以唔使炆太耐嘅。吸蓋煮成中火炆10分鐘 OK 啦。嗱，已經炆咗10分鐘啦。如果中意食粉糯啲口感咧，就炆多10分鐘。噔一噔，哇，超級香啊！再開個大火炆到佢收汁，最後撒一段迷人嘅葱段咧，就大功告成啦。依家啲頻婆咧就啱啱熟，粉粉地嘅，我特別中意食啊。啱啱熟咧，食得粉粉地又好清甜啊！對我哋啲皮仔胃仔都好嘅，營養價值都特別高嘅。真係好食，哇，正到飛起啊！咁樣炆出嚟雞肉咧啱啱熟，皮爽肉滑，超級多汁。頻婆咧就炆到粉粉糯糯，超級清甜。呢啲頻婆炆雞簡單又好食，一家大細都中意。嗱，依家放暑假，小朋友想長高高咧，食到啲牛肉，食到啲牛仔骨咧就冇錯啦。啲原切牛仔骨咧特別有牛味嘅，越嚼越香。大家擺試下整牛仔骨咧，我哋最好揀啲原切嘅牛仔骨，
嗱，我呢個牛仔骨咧係澳洲牛仔骨，食起身咧冇咁韌，而且牛味咧特別濃郁嘅。市場啲牛仔骨咧就好韌嘅，要炆先食得嘅。我哋呢個澳洲牛仔骨咧，直煎完咧就可以食噶啦。嗱，千祈唔好洗佢，解凍之後咧吸乾血水就得噶啦。原切牛仔骨咧冇味嘅，我哋要提前醃佢。我哋放一匙羹鹽，少少白砂糖，一匙羹生粉，少少油，將佢撈勻醃佢10分鐘俾佢入味。趁醃緊牛仔骨，我哋調翻個秘製黑椒汁，各2茶匙頭抽，少少黑胡椒碎，半茶匙生粉。1圈蠔油提鮮，想上色靚咧，落半茶匙老抽，一個秘製黑椒汁咧就搞掂啦。配菜咧就切啲青紅椒啦，同埋洋葱。依家就開始煎牛仔骨啦，揾一筆啲鑊，落少少油，開中火將牛仔骨咧擺落去，煎香面咧再煎另外一面。而家已經聞到好香牛油味，黃油咧最後先放，因為好容易燶嘅。煎到有8、9成熟咧，就上碟啦。哇！依家已經香到飛嘅。跟住我哋爆香蒜片同薑片，爆出香味之後，洋葱同埋青紅椒咧都倒埋落去，繼續兜到個鐵身。兜香之後，將啲秘製黑椒汁咧倒埋落去，煎好牛仔骨都倒埋落去，唔使煮咁耐啊，因為老嗰頭喺度變韌嘅。餐廳要賣100幾蚊一兜嘅黑椒牛仔骨咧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哇，香噴噴！嗱，依家放暑假，小朋友想長高高咧，食到啲牛肉，食到啲牛仔骨咧就冇錯啦。記得預約喵爸直播間，超多福利等住大家。仲未試過冬瓜魷魚蒸肉餅呢？喳喳諗試下。呢味餸唔單單好味送飯，每啖呢都可以食到冬瓜嘅清香，而且唔會上火又唔油膩，原汁原味，超級清甜。整俾屋企人食或者招呼朋友呢都一流。今日整翻個時令菜式冬瓜蒸肉餅。啲白皮冬瓜特別消暑又下火嘅，將個表皮咧拆乾淨。嗱，啲冬瓜我哋要個中段得啦，中間籠咧刮乾淨少少，跟住啲皮咧切走佢，留翻嚟煲湯。想有儀式感咧，我哋切個花邊，咁樣咧就靚仔好多啦。切出嚟嘅肉咧都冇浪費，放喺中間鋪底，灑少啲鹽喺冬瓜上面，咁樣蒸出嚟咧有底味。咁厚嘅冬瓜我哋先蒸個15分鐘。冬瓜處理好啦，依家我哋剁肉餅。嗱，買啲梅頭肉，肥瘦3、7開嘅，咁樣嫩滑得嚟又唔柴。再浸一塊魷魚，再加啲泡發好嘅香菇，加多嚿頭菜咧就更加開胃啦。啲梅頭肉切細塊之後就剁碎。一定要有啲肥肥地咁先食起身香嘅，如果唔係咧好柴嘅肉餅。即係到呢種狀態就 OK 啦。落啲魷魚調下味咧鮮好多嘅。我哋將佢切絲之後再切細粒，泡發好香菇又剁成4粒。啲黃糖頭菜咧超級鹹嘅，一定要浸水啊，浸佢個零鐘，跟住再將佢切片，再將佢切成細粒。依家呢條肉餡，將剁好嘅魷魚頭浸埋香菇咧倒埋落去，再剪少少果皮調味，唔使落多嘅，2、3條得㗎。調味落1茶匙鹽，少少白砂糖，2茶匙頭抽，少少胡椒粉，1茶匙生粉，增加佢黏度。再淋圈花生油，攞魷魚咧已經好鮮啦，味精蠔油都唔使放。跟住攪肉餡呢步驟咧好重要嘅，要攪到起膠咁先可以結成個肉餅嘅。撈到呢種起膠嘅狀態，咁樣蒸出嚟咧就唔會散啦。叮蒸咗15分鐘啦，依家啲冬瓜咧已經差唔多熟噶啦。我哋將啲肉餡鋪喺中間，將個鋪皮壓實少少，吸蓋大火繼續蒸佢15分鐘。蒸咗10幾分鐘啦，啲肉嘅汁水已經全部出晒嚟啦。我哋撒少少葱花同芫茜咧就大功告成啦。呢個菜咧真係啱晒夏天食啊！啲冬瓜已經蒸到好軟爛啦，吸收咗精華汁水之後咧變到好好食。啲肉餅吸收咗冬瓜清香之後變到一啲都唔肥膩，蒸出嚟精華汁水撈飯超級正。冬瓜軟軟糯糯，吸收咗魷魚同冬菇香味之後真係好好食。大家快試下呢味餸，超正！中意食瑞士雞翼咧就唔使去瑞士，喺屋企咧都係整得好好食。呢啲做法雞翼咧上色靚仔，食起身嫩滑多汁又唔柴，一口氣食4、5個都唔會覺得膩。真是太好吃啦！今日我哋整瑞士雞翼，加多幾個無抗嘅琵琶腿，哇，全部都大大隻嘅，而且係全程無抗啊，即係從 BB 開始就係無抗養殖嘅。啲無抗琵琶腿咧大大隻，好新鮮嘅。啤水啤到佢白雪雪咁就 OK 啦。記得要凍水落飛水，嗱，唔好切花刀啊！如果切花刀咧，汁水會走嘅。想唔爆皮咧，千祈唔好用大火煮啊，用細火慢慢煮。喺面煮咧，面撈乾淨咗浮沫，細火浸佢6、7分鐘，將佢浸熟就 OK 啦。想皮更加爽咧，我哋浸一浸冰，咁樣冰火2重天之後咧，啲皮會更加爽滑嘅。趁浸緊雞翼，調翻個經典嘅瑞士汁。落1碗頭抽，頭抽夠鹹咧，唔使落鹽啦。落1碗老抽，咁樣上色會更加靚嘅。料頭咧落啲紅葱頭、薑片、幾粒蒜米。嗱，香料咧唔好放複雜啊，放幾片香葉得啦。
花椒、八角、桂皮都唔使嘅。再落2碗清水。瑞士雞翼咧係甜口嘅，所以落多啲糖啊。呢度大概係100克，開細火慢慢將啲冰糖煮溶化。瑞士雞翼點嚟嘅咧？因為甜嘅單詞同埋瑞士嘅單詞嘅發音咧係好相似嘅，所以咧就叫做瑞士雞翼啦。跟住將琵琶腿同雞中翅倒埋落去，千祈唔好用大火啊，用細火慢慢浸佢。一滾咧，我哋可以關火啦。跟住咧浸佢半粒鐘，等佢上色入味。浸半個鐘咧就啱啱好啦，上色已經好靚仔，又唔會太鹹。咁樣整出嚟瑞士雞翼咧入味得嚟又非常嫩滑。再淋翻少少汁水上去，最後豉油咧唔好倒走佢，留翻嚟做豉油皇雞腳咧、豉油皇豬耳都好好食嘅。真係好嫩滑，水身甜甜地，好好食。快俾小朋友試下先。咸吃的大鸡腿。所以爸爸這個菜要多幾下。呢個鹹魚蒸花腩真係不愧為廣東人嘅下飯神器。從細到大，無論幾好餸咧，夏天都會蒸翻碟鹹魚。蒸完嘅馬友魚乾咧，鹹鮮又緊實。五花肉吸收咗馬友魚嘅鮮甜之後咧，都變到肥而不膩。食荔枝多或者冇胃口時，整一嚿仔咧，就可以送一大碗飯。呢排天氣熱，出汗多，成日口寡寡咧，整翻鹹魚蒸五花肉。呢個咧係馬友鹹魚嚟嘅，漁民咧喺海邊天然生晒嘅，聞起身咧仲有啲鹹鮮味。見啲顏色咪有啲琥珀色，晶瑩剔透嘅，咁嘅鹹魚先靚喎。嗱，啲五花肉咧唔怕肥嘅，同鹹魚一齊蒸完之後咧就肥而不膩噶啦。啲五花肉咧提前醃醃佢，放少少鹽得啦，因為鹹魚比較鹹嘅。再落1茶匙頭抽，半茶匙生粉，少少花生油，咁樣醃一醃咧有底味又滑啲嘅。嗱，呢個馬友魚乾咧就唔係鹹到苦嗰種啊，我哋輕輕洗洗就得啦。佢咪曬到硬骨骨嗰種鹹魚啊，摸起身仲有少少彈性嘅。而且馬友魚營養價值特別高嘅，肉質咧特別緊實。我哋將佢切細塊咁 OK 啦，斬細塊之後鋪喺五花肉上面。咁靚嘅馬友魚咧唔使搞咁複雜嘅，直接鋪啲薑絲喺上面，再落鑊吸蓋蒸佢12分鐘，蒸10幾分鐘啊！啲馬友魚蒸完之後咧，肉質依然都好緊實，特別鮮甜嘅。佢咪嗰種超級鹹嗰種鹹魚啊！五花肉吸收咗馬友魚嘅鮮甜之後咧，肥而不膩。嗱，啲汁水用撈飯正。有呢個鹹魚蒸五花肉咧，真係閒閒地食3碗飯，就係咁樣一嚿仔可以送2碗飯。肉質好緊實，仲可以食到馬友魚嘅鮮甜味。啲汁水好鮮甜，撈飯一流啊！好開胃真係。經典嘅粵菜咧，真係百食不厭，尤其係呢個豆豉鯪魚炆苦瓜。苦瓜咧就炆到軟糯回甘又入味，有呢味餸真係閒閒地可以食3碗飯。重點係做法簡單，一睇就識。嗱，今日整翻個細師阿媽經常整嘅豆豉鯪魚炆苦瓜。細嗰時咧都係用啲食剩嘅豆豉鯪魚整啫，今日咧我哋用成罐啊！嗱，夏天咧食多啲苦瓜就冇錯啦，清熱又解毒嘅。嗱，呢個苦瓜咧比較苦啲嘅。呢個唔係尼公佐嚟嘅，呢個係普通嘅花苦瓜啫。我哋將啲囊挖乾淨，跟住我哋斜刀咧切大塊啲，咁樣炆出嚟咧先有口感嘅。嗱，細嗰時咧就好怕食苦瓜，而家人大咗咧，慢慢就覺得苦瓜好食啦。嗱，怕苦咧，我哋飛水，放少少鹽，水滾之後落苦瓜飛個5分鐘。嗱，灼到水滾轉色咧就可以留起身啦。跟住我哋爆香啲薑片、蒜片，再落飛好水苦瓜。苦瓜炒咧更加去除佢苦澀味嘅，淋少少高度白酒，炒到微焦狀態咧，可以轉去煲仔啦。跟住我哋將豆豉鯪魚放落去，稍微搣細塊少少，啲靈魂豆豉咪油咧都放埋落去，再攞一碗滾水。嗱，咩調味料都唔使放啦，放幾粒冰糖啊、片糖得啦。吸蓋用中火燜佢10分鐘，已經燜10分鐘啦，香到痹啊！哇，真係咁撈真係香到痹啊！閒閒地都食3碗飯。嗱，啲苦瓜已經燜到好軟糯、好入味啦，一夾就爛嘅。嗱，啲苦瓜已經吸收咗豆豉嘅香味之後咧，真係正到痹，一啲苦澀味都冇嘅，真係汁水都撈3碗飯。啲苦瓜燜豆豉鯪魚餸飯咧真係一流啊！真係每一啖都係童年回憶啊，超正！呢個鮮甜無比嘅雞蓉粟米羹咧，真係喺私房菜都食唔到，用料夠足又新鮮，有營養又好味，無論係大人或者小朋友咧都超中意，分分鐘顛覆你對粟米羹嘅認知。今日整個升級版嘅雞蓉粟米羹，嗱，跟住咪巴整，分分鐘好食嘅酒樓啊！嗱，整俾自己食咧，買個新鮮嘅雞髀，嗱，揾啲鉸剪啊，將啲雞肉起出嚟。嗱，怕肥膩咧，將啲雞皮先剪走佢先。嗱，沿住啲雞髀骨咧，將啲雞肉慢慢起出嚟啊！
嗱，如果你自己唔識整咧，可以交俾熱心嘅檔主。嗱，自己起咧多肉好多嘅，雞骨唔好掉佢啊，留翻嚟做湯底。嗱，雞髀肉咧，我哋將佢切細塊，就將佢剁成蓉咧就得啦。剁好之後，我哋醃醃佢，落少少鹽、少少生粉，再攞啲花生油。嗱，咁樣醃醃佢咧就有底味好多。我哋準備3條粟米，一條咧做粟米粒，一條咧就刨蓉，加粟米粒咧更加有口感嘅。剩低2條咧我哋刨粟米蓉。如果你冇刨機咧，剁碎佢都得嘅。嗱，盡量咧用刨機啊，因為最後啲衣咧會保留喺粟米棒上面嘅，咁啲粟米筋咧會更加絲滑啲嘅。嗱，粟米筋想好食咧，湯底好重要。啱先嘅雞骨，仲有刨過粟米棒，想湯更加甜咧，加塊刺刺，仲有瑤柱，啲瑤柱可以碾碎佢，浸瑤柱啲水咧倒埋落去，用清水將佢浸住，吸過去大火煲滾轉細火煲半個鐘。我哋再備啲剁好嘅冬菇、胡蘿蔔粒、韭黃。嗱，話明性嗰版咧，今次咧除咗切之外咧，仲有呢個大連嘅刺身。嗱，已經提前拍好啦，單白頭嚟嘅呢個係。嗱，啲大連心咧刺都特別明顯嘅，見到咩成個刺猬仔咁嘅。用嚟燉湯或者煲湯咧都正到飛起，大細路都啱食嘅。嗱，我哋做粟米筋咧可以切細粒啲，咁樣咧啖啖都食到海參。嗱，切嘅時候都好 Q 彈。嗱，可以一次泡發多啲放喺冰箱慢慢食。等煲成半個鐘啦，真係成屋都係香味。跟住我咧將啲雞骨咧同埋粟米棒夾走佢。嗱，唔係講笑，加刺同埋瑤柱嘅湯咧，依家已經甜到漏啊！而家再將胡蘿蔔粒、香菇粒、粟米粒全部倒埋落去，粟米蓉咧都倒埋落去。嗱，稍微煮滾咧就可以落雞蓉啦。我哋揾個西隔住佢，咁樣就唔會煮到一嚿一嚿。擺麵煮咧，麵將佢打散，打散之後咧全部倒埋落去。我哋嘅海參咧都放埋落去。嗱，呢個泡發好嘅3白頭海參咧，唔使煮咁耐嘅，煮個2分鐘左右 OK 噶啦。煮到有少少沸騰咧，就可以落馬蹄粉漿啦。嗱，一邊撩佢，一邊慢慢倒落去啊。嗱，落咗馬蹄粉漿咧就冇咁容易反水啊。嗱，調味放少少鹽咧就 OK 啦。咩嘢味精、雞精都唔使放啊，呢個湯已經好鮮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將啲蛋液慢慢淋上去，再撒一陣迷人嘅韭黃，一個正到痹嘅豪華版雞蓉玉米筋咧就搞掂啦。哇，真係超猛料啊！啲海參煮啲時間短咧，依然好 Q 彈爽口嘅。炸淋不碗試下先，哇！呢個真係大人細路都好中意嘅。嗱，屋企嘅小朋友咧特別中意食呢個粟米筋嘅。炸淋不碗俾細仔試下先，啖啖都係鮮甜。嗱，啲海參依然咧非常爽口嘅，又 Q 彈又爽滑。哇！阿仔好中意食啲海參嘅。嗱，唔單單有營養咧，仲可以提供免疫力嘅。嗱，記得切細塊少少啊，小朋友先食得到嘅。哇，好唔好食啊？好甜甜係嘛？還是爸爸有做。有海參嘅喎，你最中意海參啊？食唔食到啊？黑色嗰啲係海參嚟嘅。呢個粟米筋太過分啦！居然放海參、放海狗翅，仲有瑤柱。呢個係我呢世人食得最高級嘅粟米筋啊！粟米筋係走落係主打低級噶嘛，即係嗰啲好平嗰啲咁嘅圍餐先至係粟米筋嘛。但係呢個粟米筋，哇，超級甜啊！呢叫豪華版粟米筋。喂，你日日整俾我食，我都食得落，食唔厭。關你有冇錢買海參啫？夏天咁悶熱咧，要煲翻啲清潤嘅湯水，尤其係虛不受補嘅朋友仔咧，呢個玉竹淮山排骨湯咧就啱晒啦，清甜又好飲啊！呢個搭配咧就好經典嘅，記得收藏起身煲俾屋企人飲啦。嗱，呢個咧係野玉竹，唔係石貨吓，未分過流嘅。成日講嘢多，百家一多，騰雲駕霧又經常捱夜加班咧，就要煲多啲嚟飲啦，煲水都得㗎。仲有對皮皮好嘅淮山，清心火嘅蓮子，炒過嘅薏米，想湯甜啲咧，加啲桂圓同埋紅棗。嗱，排骨咧我就用中段，煲完湯咧啲排骨都好好食啊！凍水落飛飛水，放2片薑。嗱，啲排骨飛乾淨咧，直轉去煲仔啊！洗乾淨嘅材料都倒埋落去。嗱，薏米咧記得要炒一炒下，咁樣冇咁寒涼嘅。一次過倒滿農村山泉，大火煲滾轉細火煲1個鐘。等煲個幾鐘啊！加少少鹽咧就可以飲啦。排骨咧都煲到脫晒。呢玉竹排骨湯咧真係超級清潤，啱晒呢夏天飲啊！嗱，煲完湯啲排骨咧都特別好食啊！嗱，煲腍到玉竹四身咧都甜甜地喎。啊，真係有湯飲又有肉食啊！哇，煲得好軟啊排骨嘅。嗱，煲完湯玉竹咧仲好甜喎。哇，飲完喉嚨都好順暢啊！大家擺煲啊！
記得關注再走哦。OK， 小朋友一扭計食飯呢，我就整呢個蘋果照燒豬扒。呢個做法豬扒食起身酸酸甜甜，嫩滑多汁又唔柴。關鍵係做法簡單，屋企嘅大細小朋友都中意。嗱，做豬扒呢，我哋揀啲梅頭肉，見到未啊？肥瘦適中嘅。嗌豬肉佬幫你切到薄薄地㗎嘛。嗱，想啲豬扒更加大塊更加鬆軟呢，我哋用刀背剁一剁佢，將啲筋膜剁斷之後，食起身咧冇咁韌，而且會大塊好多嘅。嗱，你睇剁完之後咪好大塊呢？跟住咧，我哋再切啲蘋果，喺蘋果咧可以軟化肉質嘅。再切啲洋葱，豬扒煎之前咧醃一醃佢。嗱，我哋放啲蘋果同埋洋葱咧，唔單單可以軟化肉質啊，咁樣煎出嚟豬扒咧都冇咁肥膩嘅。再落一匙羹鹽，少少花生油，將撈骨醃佢20分鐘就 OK 啦。嗱，醃咗成半個鐘啦，依家開始煎啊，開中火落少少油就 OK 啦。將豬扒咧放埋落去，嗱，煎到兩邊金香啊！做照燒豬扒咧少唔到照燒汁，我就推薦秋田滿滿嘅呢款照燒汁，佢零脂肪啊，配料表咧就好乾淨，淨得豉油、菠蘿、蘋果、麥芽糖漿同埋澱粉嘅啫，嗱，冇添加亂七八糟嘅嘢，俾小朋友食咧都好放心嘅，即係4茶匙左右就 OK 噶啦。佢啲醬汁咧有蘋果同菠蘿成分，食起身咧酸酸甜甜。用嚟做照燒豬扒、照燒雞扒咧，小朋友就特別中意。嗱，煎到豬扒金金黃黃出豬油咧就 OK 啦。多出嚟豬油咧留翻嚟炒菜，咁你煎過咧啲豬扒先冇咁肥膩嘅。醃豬扒嘅蘋果同埋洋葱咧都倒埋落去。嗱，喺照燒汁咧攞碗水稀釋一下，再將佢倒入豬扒裏面，吸佢調成中火焗佢10分鐘。嗱，豬扒已經煎過啦，所以唔使焗咁耐啊，焗一耐咧肉質會變柴嘅。嗱，照燒汁咧甜嘅，千祈唔好用大火嚇。我已經焗咗10分鐘啦。想汁水濃稠啲咧，開個大火嚟收汁。啲豬扒已經變到好鬆軟、好入味啦。啲蘋果咧一吉已經軟，已經 OK 噶啦。再收汁咧，色水就越嚟越靚，真係聞唔到都流晒口水啊！將佢夾起身先。屋企人多咧就攤凍少少，再切細塊。嗱，啲梅頭肉咧真係肥而不膩嘅，食起身特別爽口嘅。將佢擺靚仔少少，哇，正到飛起啊！再將啲照燒汁咧都淋翻上去。呢豬扒食起身酸酸甜甜又鬆軟啊，小朋友好中意。只要花少少心思，就可以整到呢個好睇又好食嘅薯仔蝦滑卷。啖啖蝦肉食起身爽滑又鮮甜，薯仔就烤到好粉糯。屋企有中意食薯仔又中意食蝦滑，小朋友咧一定要整俾佢試下。阿女咧又中意食屠刀，又中意食蝦滑，今日整翻個土豆蝦滑卷，簡單又好食。做法咧好簡單嘅，我哋先批個薯仔，嗱，唔好切得太薄，唔好切太厚啊。嗱，切到呢種咁嘅厚度就得噶啦。切薄片之後咧，我哋撒鹽喺上面，咁可以軟化啲薯仔。嗱，稍微將佢撈均勻咁就得啦。嗱，冇時間剝蝦仁剁蝦滑咧，我就推薦呢個卜卜蝦滑。佢蝦仁含量咧大過95%咁多嘅。佢啲表咧都好乾淨，就放咗澱粉、蛋清、鹽同埋雞精嘅啫。嗱，佢調好味又急凍保存咧，食起身就好方便，一撕開佢就得噶啦。你見到未啊？可以睇到一粒粒嘅大蝦仁嘅，而且啲蝦咧都去咗蝦線嘅。嗱，平時急住食飯煎蝦餅啊或者打火鍋都好正嘅。佢已經調好味啦，鹽都唔使放，我哋放啲阿女中意食嘅胡蘿蔔同埋粟米粒，再將佢撈均勻咧就 OK 啦。嗱，呢個蝦滑咧真係簡單又方便，玩快就搞掂啦。嗱，醃咗10分鐘嘅薯仔已經變軟啦，見到未啊？咁先可以做到蝦滑卷嘅。我哋再用清水將啲鹹味洗乾淨。我哋先將個土豆片咧捲起身，跟住咧就穿個牙籤過去，咁樣咧就變成咗土豆卷啦，定咗型啦，見到未啊？依家咧就可以將啲蝦滑釀入去啦，壓實佢少少嚇，咁樣整出嚟嘅效果咧先會夠飽滿嘅。將佢壓實少少，定一定型咧就 OK 啦。嗱，可以用空氣炸鍋或者烤箱嚟烤嘅，再掃翻少少清油喺上面，咁樣用空氣炸鍋炸咧就冇咁容易燶嘅。用空氣炸鍋180度炸佢20分鐘。嗱，烤咗20分鐘啦，見到未啊？全部烤到金黃卜卜脆。土豆蝦卷咧就係咁簡單啦，啱熟咧就鮮甜又爽滑，再撒啲歐芹大蒜粉咁就 very good 啦。嗱，攞住牙籤食咧又唔會辣到手，食起身咧又好方便。哇，啖啖都蝦肉啊，正到飛起啊！啲屠刀咧都好軟糯啊，真係未諗到佢兩個咧真係咁夾喎。嗱，蝦滑啊，嗱，啖啖蝦肉啊，小朋友真係無法抗拒啊！从爸爸就想要这里晒爸爸一个爱心。每次一睇到呢個酸嘢咧，真係流晒口水。喺街邊隨便買一盒仔咧都要20幾蚊，但係喺屋企整超級簡單，輕鬆實現酸嘢自由。重點係食材新鮮、乾淨又衛生。跟住喵媽整，保證食過翻尋味。嗱，最近天氣熱咧，喵媽又冇咩胃口，成日話想食酸嘢，就話要去廣西。我就問我廣西阿姨攞咗配方，整翻個廣西酸嘢俾大家試下。你咁樣講，你以為我有咗添嘛？有咗咩啊？有咗水泡啊！
水果要揀啲酸啲嘅水果，呢個係應季嘅洋梅啊。我哋先浸一浸水，嗱落少少鹽浸一浸佢，嗱用鹽水浸浸咧可以殺死啲蟲卵同埋去除啲雜質啊。菠蘿咧有少少吉嘴嘅，我哋放啲鹽。嗱喺新華里咧冇買呢種咁熟嘅，買啲青啲咧更加酸爽啲嘅，將個核爆咧融入味。嗱芒果咧要買啲青芒嚇，咁樣食起身咧爽脆嘅。如果熟透嘅芒果咧葉咧會爛嘅。哇！真係好硬嘅呢個芒果，嗱就將佢切細塊咁就得啦。嗱啲梨咧比較難入味啊，我哋先醃梨先，落3茶匙白砂糖，嗱稍微撈佢醃佢5分鐘咧就 OK 啦。將嗰啲苦澀味咧醃出嚟，嗱醃完5分鐘啦，我哋一倒楊梅、芒果都倒埋落去，仲有菠蘿。呢個廣西酸嘢嘅調味咧就好簡單嘅，阿姨話落3樣嘢就得噶啦。我哋攞一碗紅糖，唔使拍多咧就落多啲生蒜。酸嘢靈魂咧要放啲辣椒啊，食得辣咧放多啲，食唔得咧就放少啲啊，一定要放。嗱就係咁簡單啦，乜粉都唔使放啊，再盡情咁將佢撈均勻。嗱咩甘草粉、話梅粉咧都唔使放啦，咁先原汁原味嘅廣西酸嘢啊！阿姨你廣西邊度啊？我西玉林㗎。咪食牛肉煲。係啊，下次牛肉煲靚啊！嗱玉林呢啲酸嘢咧都好出名嘅。嗱睇到有少少黑卒卒咧，唔係放豉油啊，係啲紅糖融化咗。嗱呢個廣西酸嘢咧即撈即食嘅，唔使等㗎。得唔得啊？姨？得，好正啊，好似我細時候啲味道啊！咁你唔使翻廣西啦，喺廣東踎廣西。嗱啲廣西酸嘢咧就係咁簡單啦，大家快啲試下整啊，正到飛起。得唔得？有冇廣西啲好食啊？有啊，好正宗啊！而且咧菠蘿啊，呢做酸嘢好好食㗎。呢個梨都好食，好甜。我唔中意食酸水果啊，但係咧我中意食酸嘢嘅水果。超級正，你快啲有冇去試下？好正宗啊！我覺得又好食過我去廣西食嗰啲啊。一個有鑊氣嘅乾炒牛河咧，真係廣東人早餐或者宵夜嘅至愛。想炒到牛肉嫩滑，河粉就爽滑唔會斷呢，記得收藏慢慢睇。跟住喵爸整一次成功冇翻車。今日分享個家庭版嘅乾炒牛河。嗱，跟住喵爸整咧，好食個大排檔啊！嗱，河粉咧要買啲厚身少少嘅，咁先可以做到炒粉嘅。叫咩啊？好薄啲嘅做湯粉嘅。仲有一個細節咧，依家天氣熱啊，你買河粉咧一定要聞一聞佢，如果聞到有米香味咧先係新鮮嘅，如果聞到有粟味咧，千祈唔好要啊！出面買翻嚟啲河粉咧，黐埋一嚿嚿，見到咩啊？我哋要撕開佢，咁樣炒時咧先會夠鬆散嘅。嗱，炒牛河咧一定要避啲綠豆芽，將嗰啲老嘅根咧摘走佢，咁食起身咧先清爽嘅。嗱，啲豆芽咧去味就得啦，唔使去頭啊，唔使話齊切切嘅，咁樣太敗家啦。就係咁樣一碟仔得喎，如果太多會出水，影響口感嘅。牛肉烹緊咧，揀啲吊籠咧或者肥牛，咁樣食起身咧會嫩滑啲嘅。牛肉咧盡量切薄啲，牛肉醃法咧都好重要。我哋用1茶匙嘅生粉調咗生粉水，揸佢，等啲牛肉吸飽水分，再落少少頭抽同花生油，揸到有少少起膠嘅狀態咧就 OK 啦。嗱，醃牛肉咧就唔好放鹽，但一定要放生抽，如果唔係咧炒出嚟啲牛肉咧淡茂茂冇味嘅。嗱，炒河粉咧好講速度嘅，我哋提前調翻個醬汁，落1茶匙鹽，2茶匙頭抽。少少鬆鮮鮮或者味精提鮮，再加少少老抽上色。嗱，老抽咧唔好貪咁多，如果唔係咧炒出嚟黑卒卒嘅。嗱，屋企冇大排檔轉爐又想有鑊氣咧，一定要用鐵鑊嚟炒啊！我呢個咧係生鐵鑊嚟嘅，買翻嚟咧唔需要開鑊嘅，洗乾淨咧就可以用。鐵鑊咧同不粘鑊咧就唔同嘅，可以放心咁用大火咁燒，一定要燒到佢起煙咧，咁先唔會黐嘅。嗱，見到未啊？燒到佢起晒煙咧就可以落油啦，咁樣就叫熱鑊涼油，落多少少油啊！我哋先炒牛肉，但牛肉同河粉咧要分開炒。攞牛之後咧，快速咁將個兜均勻。嗱，見到咩啊？一啲都唔會黐嘅，因為冇塗層咧，可以放心咁用鐵鏟咁鏟佢。嗱，兜又好有鑊氣噶，兜到有80%熟咧就可以上碟啦。跟住我哋炒豆芽，放少少鹽，兜咁樣熟噶啦。炒耐咗咧會變軟嘅嚇，兜咧就可以上碟啦。嗱，唔使洗鑊，燒到起煙咧再落油，將啲河粉咧放埋落去。嗱，唔好急住炒佢先嚇，我哋煎佢先。只要你鑊溫度夠咧，佢唔會黐鑊嘅。嗱，煎到一面焦焦地咧，我哋再反另外一面，煎到呢種金香嘅狀態咧就靚仔啦。我哋攞個筷子打散啲粉，繼續拋佢，跟住將調好嘅醬汁咧倒埋落去，繼續兜佢。嗱，一定要動作夠快喎，咁先唔會黐鑊嘅喎。兜過完之後，將牛肉、豆芽仲有葱段咧都放埋落去，繼續大火兜。如果你唔識拋鑊咧，用個筷子慢慢扭佢。如果用鑊鏟咧，好容易將啲粉鏟斷嘅。嗱，將個兜均勻咧就可以上碟啦。哇，正到飛起啊！嗱，啲河粉咧要炒到咁樣焦焦地咧先夠鑊氣嘅，食起身先夠香嘅。嗱，而且一條都未斷，上色又均勻，好爽滑啊！
真係好有鑊氣啊！呢個珠川雞飯咧，真係一口氣可以食5碗，雞肉就皮爽肉滑，每粒飯咧都包裹住雞汁同埋雞油，四身甘香無比。再整多個營養又好食嘅窩蛋牛肉餅，小朋友咧就超中意。仲未識整雞飯嘅朋友咧，記得收藏慢慢睇。嗱，今日買個靚土雞做翻個珠川雞飯，啲雞皮一格一格咧，全面係靚雞。我哋將啲血水洗乾淨咁就得啦。嗱，呢個雞油咧唔好浪費啊，我哋搣出嚟等陣留翻嚟炒米。嗱，做雞飯咧最好用啲絲苗米啊，整出嚟啲飯咧香好多嘅。用中火將啲雞油煎出嚟，嗱多出嚟咧留翻嚟炒菜。再將洗乾淨嘅米咧倒埋落去，等啲米提前吸收雞油嘅香味，咁樣煲出嚟雞飯咧真係特別好食又香糯嘅。落少少鹽俾底味佢，炒到啲米乾身出米香味咧就 OK 啦。想煲出一煲香噴噴飯咧，除咗有靚米之外，仲要有一個靚嘅電飯煲。我係用美的花瓣 IH 電飯煲嚟煮飯，上面有一個不鏽鋼蒸釜，內膽係零塗層純胎材質，材質夠硬咧，耐磨耐刮，用嚟煮飯咧安全又健康。再將炒好個米咧放入電飯煲，炒過再煲個飯咧就超級香又好食。麵包今日煮咩菜啊？今日整翻好正嘅珠川雞飯俾你嘆下，再加水浸過啲米，嗱啱啱浸過得啦。呢電飯煲底部咧升級咗4個花瓣一樣嘅線圈盤，側面咧仲加高咗線圈，再加上頂部都有高溫赤熱板，一整個將啲米飯包裹住喺裏面，米飯熟得又快又均勻，仲有稻香新風滑，可以去塵增香，進一步提升米飯嘅香味。洗乾淨嘅雞咧斬細塊，雞肉咧提前醃佢，具體嘅配比睇屏幕。想滑啲，我放低生粉同埋花生油，撈勻之後醃佢10分鐘咧就 OK 啦。跟住整窩蛋牛肉，牛肉買吊籠咧就嫩滑又唔柴，切細塊之後將個剁碎咧就 OK 啦。醃牛肉咧好簡單嘅，具體嘅配比睇屏幕。再加啲阿女中意食嘅粟米，盡情咁將佢撈均勻，撈到有少少起膠咁嘅狀態就 OK 啦。跟住將佢倒入蒸釜，再鋪皮，中間咧挖個窿仔，再打個雞蛋入去，熱鑊涼油將雞肉煎一煎佢。攤平少少，用中火慢慢煎，煎香一邊咧，再煎另外一邊，再諗圈高度8斗，咁樣炒嘅雞肉咧就唔使擔心唔熟啦，而且更加香嘅。嗱，炒到有7、8成熟咧就 OK 啦。啲飯煲到成型咧，就可以將啲雞肉放落去啦。哇，香到地！窩蛋牛肉餅咧都放埋落去一齊蒸，吸蓋之後咧繼續煲，煲飯程序停咗之後咧再焗多佢5分鐘啊！哇，一開蓋真係超級香啊！再撒一紮迷人嘅葱花，咁樣蒸出嚟牛肉餅嫩滑多汁又唔柴。嗱，雞飯都搞掂啦，最後撒一紮迷人嘅葱花，再將佢撈均勻咧就搞掂啦。內膽咧雖然係零塗層，但升級咗仿生荷葉嘅防黏技術，米飯咧一啲都唔會黐底嘅。雞肉咧就啱啱熟，皮爽肉滑又多汁。米飯咧吸收咗雞肉雞汁，粒粒咁香，真係食3碗咧都唔夠。喳喳林不變喵媽試下先。呢啲味飯咧次次唔經唔覺食一大兜啊，越食越香。嗱，啲雞肉咧焗到啱啱熟，一食起身咧又香咧又唔會油膩嗰種啊！哇，好味啊嘛！肉好好食，食你肉，想食肉。中意爸爸食個蛋咯，中意蛋俾爸爸一個愛心。天氣熱熱地時候冇咩胃口咧，整翻個麻油雞腳咧真係正到不得了。呢個做法雞腳爽滑 Q 彈又入味，麻油嘅香味咧超級濃郁，死身一啲雞腥味都冇。喵媽每次都食到停唔到手。今日天氣熱熱地，整我食個翻尋味嘅麻油雞腳。嗱，新鮮雞腳咧比較韌嘅，我哋買雪藏雞腳得啦。先用凍水浸一浸佢，去佢嘅冰味。嗱，雪藏雞腳咧要睇個切口，如果粉粉地咧說明新鮮嘅，如果發紫發黑咧就說明唔新鮮嚇。再睇表面皮膚，嗱呢一種咧就冇咁靚啦，呢種已經紫紫地嘅，揀呢種白雪雪嘅。嗱，趁冰嗰啲雞腳咧，我調翻個浸腳水，我哋放20克嘅沙薑粉，幾毫子一包啫，啲沙薑粉，佢比沙薑咧會更加容易入味嘅。再落半包嘅鹽焗雞粉，再落1茶匙鹽，大概20克，半茶匙嘅白砂糖，大概10克。嗱，記得用凍水嚟撈啊，咁樣冇咁容易結團啊。撈滾之後用中火嚟煮，嗱將個煮滾攤凍咧就 OK 啦。嗱，呢個水用嚟浸豬腳都好好食嘅。想凍得快啲咧，浸喺凍水裏面，嗱咁就快好多。嗱，啤成10分鐘啦。嗱，依家啲雞腳咧已經白雪雪啦，見到未啊？咁樣整出嚟麻油雞腳咧先夠清爽嘅。嗱，啤完水之後咧，我哋凍水落鑊飛飛水。加幾片薑，淋少少高度白酒去雞酥味。嗱，想啲雞腳唔爆皮咧，唔好一直用大火，差唔多水滾時候咧，我調翻個中細火得嘅。即係貓睇到雞腳都想食啊，仲未食得住啊！嗱，啤得乾淨咧就冇咩防沫嘅，我哋稍微撇一撇就 OK 啦。吸佢用最細火焗佢5分鐘。如果你雞腳大隻怕唔熟咧，浸多5分鐘。嗱，我呢度咧已經浸咗6、7分鐘啦。
將佢撈起身，我哋過一過冰水，啲雞腳冰火兩成天咧，表皮咧就會變到好爽脆噶啦。嗱，趁浸緊雞腳咧，我哋收啲腳甲，見到未啊？煮熟咗再剪咧，容易好多嘅，而且啲皮咧唔會縮翻去啊，完整好多嘅。嗱，咁樣處理過個雞腳咧，又唔會爆皮咧，而且好爽滑嘅。想更加入味容易食啲咧，我哋將佢一開二。嗱，雞腳處理好之後咧，我哋浸雞腳，啲沙薑水咧一定要將佢攤凍啊，如果唔係咧又會變軟噶啦。嗱，吸過之後放喺冰箱凍佢3-4個鐘，咁樣更加入味，皮咧會更加冰爽嘅。嗱，趁冰嘅雞腳咧，我調翻個麻油汁，落5克嘅沙薑粉，大概1茶匙，再落5克鹽焗雞粉，多啲少啲都唔怕嘅。跟住2茶匙嘅花生油，1茶匙嘅純芝麻油，哇就係咁樣撈已經香到飛起啊！可以做麻油雞、麻油豬手都得嘅。嗱，實在未忍住啊，浸咗2鐘就想偷食啦。如果有時間咧，最好浸過夜啊，一浸得越耐咧，佢會越入味嘅。嗱，食幾多就撈幾多。嗱，留翻呢半咧浸一晚俾阿女食，最後將撈嘅麻油醬咧都淋上去。嗱，2-3匙羹係好夠味噶啦。再撒啲迷潤嘅芝麻，再稍微撈撈咧就食得啦。哦，肥嘟嘟，好爽口啊！特別呢個時候食咧特別好食，嚼到啲骨都香啊，超正！或者試下呢個做法，超級無敵好食。嗱，呢個麻油雞腳咧唔係辣嘅，小朋友都可以食啊，可以磨下啲牙底嘅。咁係咩？廣東人除咗中意食白切雞之外，白切豬三寶咧都超級正，四身原汁原味，嫩滑多汁又唔柴，再搭配秘製沙薑汁咧，真係正到飛起，四身唔會酥咧又唔會膩。嗱，今日分個超正嘅白切豬三寶。嗱，三寶咧有夾扒肉，嫩滑唔柴嘅，仲有豬脷、粉腸。啲靚嘅粉腸咧，千祈唔好通佢，通咗咧就冇靈魂啦。嗱，粉腸裏面啲粉淺色透明咧先係靚嘅啊！如果係黃琴琴嘅呢種咧就係苦腸嚟嘅。嗱，想食起身清爽啲咧，我哋飛飛水，記得要凍水落啊！放3片薑，少少高度白酒去豬鬚。嗱，趁飛緊豬肉，我哋炒翻啲胡椒，自己炒咧先夠香夠辣嘅。嗱，用個中細火慢慢炒啊！嗱，攞胡椒去煲出嚟嘅豬三寶咧香好多，一啲豬鬚味冇。炒到佢識跳舞出香味咧就 OK 啦。嗱，先唔好急住放密實袋啊，我哋先攤凍佢先。嗱，記得一面飛咧一邊撈走浮沫，咁樣飛出嚟嘅豬三寶先乾淨嘅。如果唔係啲浮沫咧又會吸喺豬肉上面啦。嗱，豬三寶咧冇規定邊三寶噶，你中意食豬心、豬腎、豬肺都得嘅。嗱，啱啱飛熟咧就 OK 啦，唔好飛咁耐啊。跟住咧再幫我沖翻個凍水涼。嗱，豬脷啲舌苔咧要刮乾淨嘅，拍胡椒拍浪費，攞密封袋裝住佢，記得攤凍咗先裝下。跟住就盡情咁將佢拍片，跟住將處理好嘅豬三寶倒入瓦煲。嗱，拍好嘅胡椒咧倒埋落去，多啲唔怕嘅，整出嚟嘅豬三寶咧香好多嘅。加農村山泉將佢浸住，再放多2片薑，吸過去大火煲滾轉細火煲佢半個鐘，煲半個幾鐘啊，成屋都係胡椒香味。將煲嘅豬三寶留起身。嗱，依家已經好香啊！唔好急住偷食啊，攤凍之後咧再切下。如果想腍啲，可以再煲耐啲。嗱，剩翻啲湯底咧，唔好嘥佢。我哋夏天咧可以放啲冬瓜去，啱好個中和啲胡椒嘅辣味。繼續煲多20分鐘咧，就變成冬瓜湯啦。嗱，跟住咧我哋調翻個秘製醬汁。嗱，紅葱頭咧剁碎佢容易出味啊。嗱，好多粉絲話買唔到新鮮沙薑，今日咧我推薦用呢款沙薑醬，一開蓋已經香到不得了啦。佢已經剁碎咗調好味啦，落2匙羹。嗱，呢沙薑醬唔單做餈料，做沙薑雞、沙薑排骨咧都好正嘅。再淋啲靚花生油，激發出香味。再淋一圈頭抽咧就 OK 啦。嗱，呢沙薑醬咧本身有鹹味啊，所以唔使再放鹽啊。呢個醬唔單單可以配白切豬三寶，配白切雞、白切蝦都好正嘅。嗱，豬三寶攤凍咗之後咧就可以切啦。將一面切一面流晒口水啊！呢個豬脷嘅脆骨咧我就最中意食啦，有肉有脆骨嘅。嗱，啲夾扒肉咧食起身肥而不膩，爽爽地嘅。嗱，煲半個鐘嘅腸粉咧都好腍噶啦，切細塊之後擺靚仔少少就 OK 啦。最後放2條香菜裝飾下咧就 OK 啦，超正。嗱，煲成半個鐘嘅湯咧都搞掂咯，放少少鹽咧就可以飲啦。嗱，真係有湯飲又有肉食啦。嗱，而家落雨濕搭搭咧飲呢湯啱晒。嗱，啲豬脷咧要搭配啲沙薑醬，一啲豬鬚味都冇啊，好正。嗱，夏天冇咩胃口，整啲味餸咧就正啊。好爽滑啊，一啲都唔肥膩啊！嗱，啲粉腸咧仲有粉㗎，肥豬肉啊，最愛啊！超順滑呢個餸，驚啊！
嗱，唔使去順德排隊塞車，喺屋企一樣可以整到超級野味嘅乾蒸排骨，食起身嫩滑多汁又香口。哇！真係好甘香，好入味啊，正。嗱，乾蒸排骨做法咧好簡單嘅，首先買啲新鮮嘅靚排骨，想排骨更加清爽咧，落少少生粉，再放少少水揸佢，將排骨啲血水咧揸出嚟，咁樣排骨食起身清爽得嚟咧，又嫩滑好多嘅。揸完之後咧，再用水清洗乾淨。嗱，見到未啊？好多血水同污糟嘢，洗乾淨之後咧，再瀝乾水分。嗱，依家調翻個秘製醬汁，我哋俾啲蒜蓉、紅葱頭同埋薑蓉。豆豉咧呢味餸嘅靈魂，我就推薦呢款潮汕汁咁嘅豆豉醬。嗱，用起身咧好方便嘅，一盒咧有8個咁多，全部獨立包裝嘅。嗱，一次一盒咧就超方便。嗱，已經剁碎咗啊，用起身咧方便得嚟又衛生。嗱，配料表咧都好乾淨，除咗豆豉之外咧，仲放咗豉油啦、魚露同埋南薑嘅。話淨係咁聞咧已經香到不得了，用嚟蒸排骨、蒸魚頭咧都好正嘅。嗱，放盒仔咧啱啱好，再淋啲熱花生油激發出香味。豆豉醬咧已經有少少鹹啦，唔使落咁多鹽嚇。我度落咗半茶匙，再落啲白砂糖1茶匙頭抽，少少鬆鮮，再落啲胡椒粉，再落啲蠔油提鮮。嗱，再將佢撈乾勻就得噶啦。呢個豆豉醬咧比一般嘅豆豉香好多啊，因為放咗南薑啦同埋魚露嘅。嗱，呢個秘製豉汁醬用嚟蒸海鮮啊、蒸排骨、蒸雞都好好食嘅。盡情咁將佢撈均勻，你見到咩啊？色水靚好多啊！嗱，我最後先放生粉嚇，想滑啲咧放多啲嘅，我放咗2茶匙。嗱，就係咁樣撈已經香到痹啊！嗱，每日都更新視頻咧，真係好辛苦嘅，記得點樣愛心支持下。嗱，乾蒸溫度比較高啊，揾啲厚啲嘅碟嚇，將啲排骨咧鋪上去，鋪乾少少，唔好疊羅漢咁啊，咁樣先熟得快嘅。嗱，揾你屋企唔要個爛鑊。嗱，乾蒸咧冇放咁多水啊，我都放咗1/3碗嘅啫，就將排骨放上去。嗱，乾蒸咧咪濕蒸啊，千祈唔好放咁多水，如果咪蒸出嚟咧水汪汪就唔香嘅。Yes， 吸蓋大火蒸佢15分鐘，哇真係香到痹。最後嗰5分鐘咧，我哋調翻細火，咁樣焗一焗佢咧就會熟透噶啦。等一共蒸咗15分鐘，邊邊有少少焦咧，說明已經 OK 啦。中間啲唔係水嚟，係啲油嚟嘅。最後撒一紮迷同葱花咧就搞掂啦。咁樣乾蒸出嚟排骨咧啱啱熟，焦香又多汁。嗱，學四味餸咧就唔使順德排隊啦，喺屋企整咧可以整到咁正嘅乾蒸排骨。嗱，睇到未啊？唔會水汪汪嘅，食起身好似啫排骨咁啊！好正啊！食起身咧有少少焦香味，一啲豬鬚都冇啊！中意食三文魚白汁意粉咧，真係唔使去餐廳，自己整真材實料又簡單，奶香味濃郁嘅白汁配焦香嘅三文魚咧，真係正到飛起，營養豐富又好味。嗱，今日整個最近阿女好中意食嘅白汁三文魚意麵。嗱，材料全部喺晒呢度啦。嗱，啲三文魚咧全部都係中段嚟嘅，仲帶皮嘅，好香嘅。煎完之後，有條件咧最好用橄欖油啊，開到中火慢慢煎。嗱，煎香一面咧，再反另外一面。哇，好靚啊！啲中段三文魚咧油脂特別豐富嘅。嗱，煎到啲皮都嗦嗦聲咧就 OK 咯。哇，真係正到飛起啊！先將佢裝起身。嗱，三文魚咧好有營養嘅，中意生食咧煎嚟食都好好食嘅。嗱，配意粉啊，配白飯得嚇。嗱，剩低魚油咧都好有營養嘅，我哋用嚟爆洋葱，爆香之後落蘑菇，生都唔記得放蒜蓉。嗱，炒到乾身出香味咧，將佢裝起身，哇，超級香！跟住我哋落黃油，嗱，唔好用大火，用細火啊，因為黃油咧好容易燶嘅。嗱，跟住我哋炒麵粉，用係低筋麵粉，咁樣整出嚟白汁咧會更加濃稠嘅。大概落咗5茶匙40克。嗱，落咗麵粉之後咧，要不斷咁攪佢，千祈唔好用大火炒啊！大火一炒咧會燶㗎，我哋用最細火嚟炒，完全融合之後咧，我哋就落牛奶，我度落咗2支水牛奶，一共係400毫升嘅。嗱，啲水牛奶咧真係特別香醇嘅。嗱，今日星期6咧，喵爸又返場喎，想買水牛奶，想買靚三文魚咧，記得星期6中午11點嚟喵爸直播間，大把靚嘢等住大家，不見不散啊！嗱，煮到充分融合嘅時候咧，將蘑菇同埋白洋葱倒埋落去。跟住我哋再放啲歐芹大蒜葉，再磨啲黑胡椒，跟住將啲白汁咧淋翻上去，哇！真係正到飛起啊，超級香啊！嗱，三文魚怕唔夠鹹咧，可以撒啲鹽啊，有條件再灼多2條青菜裝飾下。嗱，呢個正到痹嘅三文魚白汁意粉咧就搞掂啦，餐廳賣到80-90蚊一碟嘅。嗱，唔使去西餐廳啦，兩眼都發光，我見到呢個，好似加個淡奶又咁香啊！加水牛，用水牛奶煮出呢個效果啊？係啊，都放咗黃油。我都未試過喎，我最少都要加個芝士先夠濃㗎。呢個部位一啲骨都冇㗎，呢度咧仲有少少骨，但呢度冇骨，淨係得中間一條主骨嘅啫。啦，弟弟啦，
你要唔要魚魚啊？哇！弟弟聞到味啊，學住過嚟啊！嗱，小朋友咧食多魚嘅啱啊，符合 DHA 啊。好食嘛？仲要唔要？一啲都唔會腥啊！呢個三文魚越食越香，即係越嚼越香啊！而且呢度咧充滿晒啲油脂嗰啲香味，正啊！屋企冇烤箱又手殘又中意食牛奶甜品咧，可以試下整呢個牛奶小方，食起身軟軟糯糯，奶香味濃郁，一口氣食晒成碟咧都唔會上火。重點係做法超級簡單，一睇就識。咁靚水牛奶唔好淨係攞嚟飲啦，今日整翻個超級正嘅牛奶小方，做法咧好簡單嘅。嗱，網上好多教程咧都係一鑊熟嘅，咁樣好容易唔成形嘅。我哋一定要分開兩個兜嚟撈漿，一個生漿，一個熟漿。嗱，我哋依家先撈生漿，先整80克嘅玉米澱粉，再倒200毫升嘅水牛奶，一定要打到佢完全溶解啊！如果未做出嚟咧，會一粒粒嘅。跟住我哋要調煮嘅熟漿，嗱，揾個乾淨嘅兜，我哋稱300毫升嘅水牛奶。嗱，呢個水牛奶嘅蛋白質含量咧去到4.0嘅，做牛奶甜品咧真係一流，特別香滑，特別濃厚嘅。想有椰汁香味咧，我哋加200克嘅椰漿。如果冇咧，你可以加淡奶油或者牛奶都得嘅。水牛奶咧有少少甜啦，如果覺得仲唔夠甜咧，我哋落80克嘅白砂糖，再將佢撈均勻。嗱，撈均勻之後咧，我直接煮佢啊，冇開太大火，開到中火慢慢煮，一面煮咧一面攪，煮到佢沸騰嘅狀態。嗱，煮到呢種微滾起煙嘅狀態就 OK 啦。嗱，最後再將玉米澱粉同埋牛奶調出嚟嘅生漿咧倒落去。嗱，一定要一面倒一面攪佢喎嚇，冇一次倒埋去，一面倒一面攪。呢個生熟漿做法咧就係牛奶小方成型嘅關鍵嚟嘅。嗱，千祈唔好偷懶，出啲力水不斷咁攪佢。一定要搞到佢冇火粒咁絲滑嘅狀態先得嘅。說時遲那時快，要趁熱將佢倒入容器。嗱，啲容器咧冇咁厚身，要薄啲，將啲漿攤開咧，咁先容易結成塊嘅。嗱，將佢攤平少少咁 OK 啦。再燉一燉佢，咁樣均勻好多嘅。徹底攤凍之後咧，放冰箱凍佢3-4個鐘咧就 OK 啦。嗱，凍咗3個鐘咧已經成型喎。嗱，得就得，唔得翻順得嚇。哇，好 Q 彈，你見到未啊？點樣震佢咧都唔會散嘅，咁先係成功嘅小方啊！嗱，切成咁樣細細咁嘅方塊咧，就叫做牛奶小方啦。最後再倒椰蓉撈佢咧就 OK 啦。一個成功小方咧係軟糯又 Q 彈嘅，見到未啊？好有彈性嘅，最後將佢擺靚仔少少咧就 OK 啦。哇，幾靚！嗱，以前我哋茶餐廳咧賣20幾蚊一份嘅，依家喺屋企10幾蚊可以做幾份啊！大家快啲試下整，超正！呢個口磨蒜香雞翼真係大細小朋友都無法抗拒，雞翼就嫩滑咁香，口磨就爽口鮮甜，兩樣呢阿女都好中意食。重點係做法超級簡單，幾分鐘呢就搞掂一味餸，有營養又好味。嗱，啲雪藏雞呢，我哋放少少鹽，揸佢，將嗰啲冰味呢揸出嚟。嗱，再用清水呢啤個10分鐘，將佢啲血水呢啤出嚟，啤到咁白雪雪呢，啲雞翼就好清爽噶啦。嗱，啲雞翼呢，我哋一開二，咁呢容易入味又快熟好多嘅。嗱，啲雞翼咧，我提前醃佢，放啲薑同埋葱段，再落少少生抽，而且放咗頭抽之後咧，顏色都會靚好多嘅。嗱，出少少力水啊，揸佢，咁樣去除雞酥味。嗱，醃10分鐘之後咧，就挑走啲薑葱，跟住再落2匙羹生粉，落咗生粉之後咧，雞肉會滑啲，煎出嚟表皮咧會脆啲嘅。再撈佢。細女咧就好中意食白蘑菇嘅，亦叫口蘑啊。嗱，揀蘑菇都有啲技巧嘅喎。嗱，白蘑菇咧要揀嘅定係白色嘅。如果喺度發黑咧，說明唔新鮮或者已經老咗嘅。尤其喺度裂開咧會黑色嗰啲咧就唔新鮮嘅。嗱，啲白蘑菇咧1開4，咁樣快熟好多。嗱，開到中火開始煎，唔使落太多油嘅，因為啲雞翼咧會出油嘅。嗱，將啲雞翼攤平少少，煎到佢兩邊金黃咧就 OK 啦。嗱，唔好心急啊，用中火慢慢煎，煎香一面咧再翻另外一面，咁啲雞翼咧先會熟透嘅。煎到佢出油咧就放白蘑菇啊，啲白蘑菇咧好吸油喎，繼續兜香佢。啲蘑菇吸咗雞油咧，會變到好好食啊！嗱，炒到佢金金黃黃，有少少出水微焦嘅狀態咧，就可以調味啦。我哋直接放嘅歐芹大蒜鹽，嗱，灑多啲都唔怕嘅。咁樣鹽同埋蒜咧都唔使放啦，而且佢仲加咗歐芹啊，所以一兜咧就好香嘅。呢款歐芹大蒜鹽咧，呢排我經常用嚟煮嘢食，配料表咧好乾淨，淨得食用鹽啦、大蒜同埋歐芹。嗱，冇添加亂七八糟嘅嘢，大人細路食咧都好放心。平時用嚟整牛扒、拌薯泥或者西蘭花咧都好正嘅。再盡情咁將個兜均勻咧就可以上碟啦，乜調味料都唔使放啊！哇，正到痹啊！
就係咁簡單，一個蒜香口蘑雞翼咧就搞掂啦！大家快啲試下整。嗱，呢排管理期咧，我灼啲青菜就咁撈啲大蒜鹽咧就 O K 嘅咯喎，簡單得嚟又清新好食。真係食晒成兜都冇壓力啊！口蘑同雞翼唔單止小朋友中意食，我都中意食，好甜，啲口蘑好鮮甜。有啲雞翼我聞下先，加咗歐芹蒜香粉，好食啊！而且我覺得咁樣切細夠咗咧，好入味啊！你完全冒充咗一條雞嘅感覺，但係咧嚿嚿都係滑嘅，冇嗰啲雞胸。蒜香味濃唔濃啊？好香好食，我覺得就咁淡淡地嘅蒜香味就 O K 啦，太重味咧食完口臭。仲有少少歐芹香味嘅，食起身冇咁膩嘅。夏天咧就唔好飲咁多肥仔水，喺屋企整翻個清新又醒神嘅楊枝甘露，自己整乾淨衛生，真材實料，零添加，味道一啲都唔會差過飲品店。屋企嘅大細小朋友咧都超中意。嗱，依家天氣咧就開始熱啦，今日煮個阿女好中意食嘅楊枝甘露。嗱，煮西米咧好簡單嘅，記得要滾水落鑊，落咗鑊之後咧不斷咁攪佢，唔好俾啲西米咧黐埋一齊。嗱，見到佢有少少浮起身咧，我就可以調成細火煮15分鐘啦。嗱，煮到呢種半透明嘅狀態，裏面咧仲係白心未熟嘅。嗱，啲大粒啲嘅西米我哋焗耐啲，焗25分鐘。嗱，趁焗緊西米，我哋處理啲水果。嗱，芒果咧係楊枝甘露嘅靈魂嚟嘅。嗱，我哋揀啲應季嘅台農芒。嗱，唔好睇佢細細隻啊，芒果味特別濃郁嘅，而且顏色咧金金黃黃，做出嚟咧特別靚嘅。跟住將啲芒果肉刮出嚟打漿。嗱，咁就一啲都唔浪費啦。嗱，中意芒果味濃啲咧就刮多芒果。自己整楊枝甘露咧真係真材實料，芒果味特別濃郁嘅。嗱，芒果漿搞掂之後咧，我哋倒牛奶。呢個水牛奶嘅奶香味咧就特別濃郁嘅，做各種甜品咧都特別好食。我哋放400毫升，啱啱好係2支。甜度咧自己控制，我度放60克白砂糖，再用攪拌機將佢打均勻咧就 OK 啦。嗱，起芒果肉咧有2種方法，依家教第一種，先將啲皮咧刨咗佢，刨乾淨之後再將芒果肉切出嚟，跟住再切十字刀。嗱，呢個方法咧出肉率咧係最高嘅。第二種方法咧就更加直接，先喺屎忽度切入去，將兩邊啲肉咧起出嚟，然後直接喺上面打十字刀。嗱，反過嚟之後咧，再將肉切走就得啦。嗱，兩種方法咧都好方便。第一種方法咧就靚仔啲，第二種方法咧就快啲，你自己中意啊。但係芒果核咧好好食啊，唔好浪費啊，留翻俾我食。嗱，過咗成半個鐘啦，嗱咁樣完全透明咧就 OK 啦嚇，哇好晶瑩剔透啊！嗱，跟住用純淨水沖佢，咁樣就爽滑好多，又唔會黐埋一嚿嚿啦。但係有條件咧要落啲西柚肉，西柚肉食起身咧酸酸地，清新解膩好多嘅。記得將佢搣細塊少少啊，咁樣吸盤先可以吸得到嘅。嗱，如果冇西柚咧，用碌柚啦或者橙肉都得㗎。嗱，全部材料準備好晒咧，就開始組裝啦。我哋先放一層芒果肉，中意食芒果放多啲芒果都唔怕嘅。嗱，我咧就好中意食西柚嘅，落多啲可以撞下色。放咗西柚之後咧，口感層次會更加豐滿，又冇咁膩嘅。跟住再落爽滑嘅西米，呢幾種嘅材料口感咧都唔同嘅，可以互相碰撞。跟住再落我哋嘅水牛奶，佢自帶甘蔗嘅甜味嘅，奶香味咧都特別濃郁。最後一層咧倒芒果漿，哇，咁就再將佢封起身放喺冰箱凍一凍佢。嗱，出街咧10幾蚊一支啊，自己整20幾蚊整到4支咁多。哇，真係唔使叫外賣，自己整真材實料，超正。自己整嘅飲品咧冇添加亂七八糟嘅嘢，俾小朋友飲咧都好放心嘅。嗱，試下我整嘅楊枝甘露。哇，楊枝甘露啊！咁我今日啲友仔咪白跑。冇放咩糖，好微微地甜嘅啫。我加好多西柚。學到嘢喎你。跟住喵媽配方，喵包做得咁好飲。我同你賣廣告。咁簡單，搣埋眼識整啊！好好食嘅，你試下呢個叫楊枝甘露，可以吞嘅嘛？可以吞嘅，可以吞嘅楊枝甘露。爸爸煮咗楊枝甘露，好好味啊！呢個薑葱炒魚片喺農家樂食過一次咧，就念念不忘。魚片射身薑葱味濃郁，爽滑得嚟又唔腥。魚頭魚骨就滾翻個鮮甜有營養嘅豆腐湯，咁就有肉食又有湯飲，輕輕鬆鬆搞掂一餐飯。今日買一條生魚，又叫烏魚，又叫黑魚嘅，啲魚龜用嚟滾個豆腐芫茜湯。魚肉咧就薑葱炒，記得嗌湯圓佬幫你切啊！啲魚肉想爽滑咧，我哋放少少鹽，2匙羹生粉，攞鹽同生粉咧揸佢，揸到有少少起膠，再醃佢5分鐘。醃完之後咧，再用清水沖洗多一次，將啲血水咧洗乾淨。嗱，咁樣醃過後洗個魚肉咧就變到好爽滑啦。
唔會黐粒粒嘅。嗱，魚片用薑葱炒咧，我備多啲薑葱，啲葱頭咧拍一拍佢，然後咧再切成葱段，薑都可以切多啲。水滾落鑊，啲魚片咧飛一飛水，落鑊之後咧，我哋調成細火，唔好急嚇，慢慢將佢浸熟。嗱，浸一分零鐘嘅啫，浸到佢變色咧，就將佢撈起身啦，先將佢裝起身。我哋先爆香薑片同埋葱頭，用中火將啲薑味同埋葱香味爆出嚟，跟住再落魚片，大火翻炒，兜兜咧再將秘製醬汁倒埋落去，放咗生抽蠔油嘅啫，落少少白砂糖，少少鹽，兜兜之後將葱段咧都倒埋落去，再淋少少美鑊油，兜到收汁咧就可以上碟啦。嗱，一個正到秘嘅薑葱炒魚片咧就搞掂啦。嗱，魚骨魚腩咧，我哋滾個魚頭豆腐湯。嗱，落鑊煎一煎佢先，煎到兩邊金香出油，煎香之後落滾水，打聲咧湯就會變白啦。再落兩片薑，豆腐倒埋落去。嗱，滾湯唔使煮咁耐嘅，吸蓋煮佢5分鐘。嗱，滾咗5分鐘啦，見到未啊？湯已經變到好白啊！啲魚腩同魚骨咧都啱啱熟，調味咧放啲鹽、胡椒粉，多啲唔怕㗎，去腥又真香。想湯甜啲咧，放啲鬆鮮先，再攞一紮芫茜咧就搞掂啦。一鮮甜有營養嘅魚頭豆腐湯咧就搞掂啦。嗱，咁就一魚兩食，有肉食又有湯飲啊！嗱，我就好中意湯撈飯嘅。今日條黑魚咧買22蚊嘅啫，豆腐咧買1蚊幾，咁20零蚊咧就有湯飲又有肉食，好抵食啊！哇，湯好鮮甜啊！撈飯一流啊！嗱，烏魚片咧好嫩滑，仲有少少彈性，食起身一啲都唔腥，好正。大家快啲試下整。一到天熱，小朋友唔多想食飯嘅時候，廣東人屋企咧就會整呢個涼拌海鮮，用家樂新款嘅靈芝涼拌汁，唔單單做法簡單，仲係廣東人中意嘅味道，鮮香得嚟又唔辣，一家大細都中意。仲未識整嘅朋友仔，記得點讚收藏起身，慢慢睇。今日做翻個阿女好中意食嘅涼拌海鮮，有新鮮嘅大蝦，養乾淨咗個花螺，仲有八爪魚鬚。嗱，而家趁啲海鮮新鮮，將個灼熟佢，水滾落鑊，將3種海鮮一齊倒落去。灼到啲蝦變色熟透咧，就可以全部撈起身啦。想海鮮寫身更加爽脆有口感咧，我哋過一過冰水。涼拌海鮮好食嘅關鍵咧就係涼拌汁啦。家樂靈芝涼拌汁，零脂肪、零防腐劑、零香精色素、零甜味劑，特級豉油打底，仲添加咗海捕毛蝦同埋蒜粉提鮮增香，真係鮮香可口，全家食咧都好放心。嗱，將啲蝦頭蝦殼搣咗佢，咁樣咧更加入味，小朋友食起身咧啖啖肉方便好多嘅。嗱，花螺呢塊蓋咧都搣走佢。嗱，除咗海鮮之外，再搭配啲阿女好中意食嘅西蘭花啦，同埋魔芋絲。但係涼拌啲素菜咧都要飛飛水嘅，魔芋絲灼幾十秒咧就 OK 啦。西蘭花咧灼2分鐘就 OK 啦。全部食材準備好晒咧，就開始撈啦。將灼熟海鮮倒埋落去，素菜咧都倒埋落去。食得辣咧剪半條指天椒，中意食芫茜咧就落多啲芫茜。依家再落3、4匙羹嘅涼拌汁，唔使再加其他調味料，撈均勻咧就搞掂啦。咁就唔需要再記調料公式，輕鬆搞掂美味嘅涼拌。哇，個蝦好鮮甜啊，又爽又脆。哇，八爪魚鮮香得嚟又彈牙，好爽脆啊！小朋友一啖接一啖，真係好食到停唔到手，仲靈芝健康，大家快啲跟住喵爸整。呢個沙薑炒脆丸真係惹味又醒神，呢個做法脆丸食起身爽滑又 Q 彈，搭配沙薑獨有嘅香味咧就一啲腥味都冇，仲可以帶出脆丸嘅鮮甜。平時食魚怕腥嘅喵媽咧都讚不絕口。嗱，今日買塊好靚嘅脆肉丸魚，嗱，呢個係腩嚟嘅，啲骨咧就用嚟滾粥嚇。今日我哋沙薑炒咧就用呢塊齋魚肉冇骨㗎嚇，啲骨已經起走晒㗎啦。嗱，想最後入味啲又靚仔啲咧，我哋切翻個花刀，我哋先切嗰個樹刀，唔好切斷佢嚇。跟住橫刀咧，我哋就切斷佢，切到咁靚，等陣一炒咧就會捲成一朵花咁噶。嗱，魚腩咧，我哋提前醃佢，落少少鹽、少少白砂糖，想滑啲咧放啲生粉，再落1茶匙頭抽，落少少胡椒粉，落啲鬆鮮先，再淋多啲花生油，咁樣醃啲魚咧有底味又冇咁腥嘅。嗱，呢味餸嘅靈魂咧就係沙薑啦，啲沙薑咧唔使刨皮啊，聞起身有一陣好特殊嘅香味，去腥得嚟又真香嘅。洗乾淨之後將個拍片再剁碎咁就得噶啦。嗱，如果攞沙薑咧，可以除脆丸嗰陣泥氣味嘅，食起身咧好食好多嘅。跟住咧再備多啲葱，切成葱段咁得啦。嗱，我哋先炒魚片，炒魚片咧一定要燒得夠熱，如果唔係咧會黐鑊嘅。依家落油咧叫做熱鑊涼油啦，跟住再將魚片倒埋落去。嗱，唔好急住炒佢，
攤開少少，煎一煎佢先。見到咩啊？啲魚腩咧已經攣起身啦。煎香一面咧，再翻另外一面。哇，好靚啊！兩面都煎到金金黃黃咁就 OK 啦。再炸圈高度白酒，拋佢咧就超級有鑊氣啦。嗱，啲魚腩咧就好多油嘅，炒到佢出油咧就冇咁肥膩啊。先將個裝起身，跟住留翻底油，爆香沙薑、紅葱頭，仲有薑片。食得辣咧，放少少扇椒，將啲料頭咧爆出香味。爆出香味之後，啲魚腩咧重新落鑊，葱段都倒埋落去，調味落少少頭抽得啦。啲魚腩已經醃過，已經夠味啦。用大火兜香咧就可以上碟啦。呢個沙薑炒脆丸咧真係簡單又好食，哇，超正！嗱，呢個沙薑炒脆丸咧又簡單又惹味，分分鐘咧好食嘅大排檔啊！好食啊！好惹味，好惹味，好有鑊氣。成朵花咁好靚喎，一啲骨都冇，我哋起晒啲骨。我平時唔中意食魚嘅，我都覺得呢個魚好好食，又爽又脆又唔腥，好香。你咪加個沙薑啊？係啊，好襯啊，我覺得。即使唔使坐月，我得閒咧都會煲一煲豬腳薑醋俾喵媽飲下。豬腳就煲到軟糯 Q 彈，肥而不膩，骨膠原滿滿。煲完嘅糯米甜醋咧都非常好飲，飲起身甜而不膩，驅寒得嚟又暖身，啱晒呢個濕揼揼嘅季節。嗱，都話冬食蘿蔔夏食薑，今日落雨濕濕啊，整翻個喵媽好中意食嘅豬腳薑啊！嗱，材料全部喺實晒呢度啦。嗱，薑咧我哋用到兩種薑，呢一種細啲老啲叫小黃薑，辣啲嘅。中意食薑咧就買呢種肉薑，肉厚啲冇咁辣嘅。我哋咧就1比1咁用啊。嗱，煲出嚟啲薑咧就好好食嘅，所以我哋全部批咗皮佢，因為啲薑咧好多泥沙㗎。嗱，中意食肉咧就買豬手，中意食筋咧就買豬腳。今日咧我哋買啲豬腳嚟嘅，皮同埋筋咧會比較多啲嘅。有時間咧我哋最好啤水嘅先。嗱，將啲血水啤出嚟，啤到個白雪雪咁 OK 啦。咁煲出嚟豬腳咧先清爽嘅。嗱，啲薑咧就冇切片，將個拍鬧咧容易出面好多。嗱，豬腳啤水仲未夠啊，我哋要凍水落鑊飛水，放一塊薑，再淋圈白酒去豬鬚咁 OK 啦。嗱，呢邊飛咧變撈走浮沫，咁樣啲沫咧先唔會翻豬腳上面嘅。飛完之後咧再用溫水沖一沖，咁樣咧豬腳咧就乾淨晒啦。薑同埋豬腳比例咧可以去到1比1嘅。我哋先炒薑啊，我哋先用中火將啲薑味炒出嚟。嗱，炒啲薑有少微焦咁嘅狀態得啦。依家薑味咧就好濃郁噶啦，跟住再落豬腳，繼續用大火炒。嗱，呢個豬腳薑嘅做法咧，我睇我媽已經睇咗幾十年啦。啲豬腳咧一定要炒，炒過之後咧先夠香冇肥味嘅。炒到豬腳微焦乾身咁嘅狀態咧就 OK 啦。跟住我哋先落1碗甜醋，唔好全部倒晒啊，先落1碗啊，繼續兜佢。哇，已經香到不得了啊！嗱，咁樣炒個豬腳唔單單香啊，一啲豬鬚味都冇嘅。跟住將豬腳轉去煲仔，炆豬腳薑咧最好用瓦煲啊，有啲瓦煲咧先唔會同啲醋產生化學反應嘅。嗱，好多粉絲問炆豬腳薑用咩醋啊？我哋用呢款添丁糯米甜醋，有幾十年歷史嘅餘豐老字號啊。嗱，呢個醋咧已經食咗幾十年啦，佢甜度啊同埋酸度咧都啱啱好嘅。我哋盡情咁倒2支就得噶。如果你坐魚咧就唔好加水，淨係放醋啊。如果自己平時食怕酸咧，可以加啲水都得嘅。嗱，依家喵媽唔坐魚啦，我哋可以加啲水。咁樣煲出嚟咧冇咁濃嘅。如果你唔中意加水，中意濃啲咧就唔好加水。食得甜咧再加半塊金磚。嗱，做我哋廣東人嘅豬腳薑咧，一定要放糯米甜醋喎，千祈唔好放啲普通黑醋。普通啲黑醋煲出嚟唔好食噶。我哋嘅廣東糯米甜醋煲出嚟先可以驅寒救滋補，而且酸酸甜甜，特別好食啊！大火煲滾轉，細火煲佢40分鐘 OK 啦。趁煲滾之間，我哋再煮啲蛋。最後啲蛋咧真係好食過豬腳嘅。等蛋已經煲咗40分鐘啦。依家咧我哋將啲蛋咧都倒埋落去，關火浸佢2個鐘就得噶啦。嗱，啲豬腳咧唔使炆咁耐嘅，炆耐咗會溶爛嘅。我哋關火浸咗2個鐘啦已經。如果有時間咧，最好浸隔夜咧，更加入味啲嘅。嗱，如果怕油膩咧，可以將啲豬油撇走佢。咁樣食起身咧就冇咁肥膩。嗱，啲豬腳已經煲到 Q 彈彈，超級軟糯，骨膠原滿滿。咁樣煲個糯米甜醋咧都特別香醇嘅，滋補得嚟咧又有營養啊！炸淋不碗俾喵媽試下先。嗱，煲過啲蛋咧都好好食嘅，我最中意食啲薑醋蛋啦。嗱，豬腳薑醋咧就係咁簡單，多啲煲俾屋企人食啊！你最中意嘅豬腳薑。哇，多謝，濕濕搭搭天氣飲呢啲都好喎。哇，今次正啊！我唔中意食好酸嗰啲啊，我中意食甜嘅。呢個做糯米甜醋嘅。呢個甜度係我中意。啲雞蛋至正。哇，好香啊！有冇點媽整好食啊？有。
表揚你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食厭咗白切雞覺得淡茂茂咧，可以試下呢個滋補又好味嘅藥膳蒸雞。有啲酒樓做招牌菜咧，又叫君子雞。呢啲做法雞肉嫩滑多汁又鮮甜，每一啖咧都食到淡淡嘅藥材清香。真係雞有雞味，超正！嗱，真係冇一隻靚雞會飛出廣東。嗱，今日咧收到呢個係清遠嘅1號麻雞，係我哋中國10大名雞啫。嗱，已經劏好咗嘅，仲凍凍地啊，順豐冷鏈發過嚟啊！嗱，中意食靚雞，超市又買唔到靚雞就啱啦，連內臟都發過嚟啊，仲好新鮮啊！嗰啲靚雞啲雞油咧特別黃嘅，仲係炒青菜一流啊！嗱，啲皮咧隔一隔嘅就係啲走地靚雞嚟，你睇佢 size 咧唔係好大嘅喎，因為佢食穀物長大咧，所以唔會太肥嘅，肥瘦適中啊！嗱，想清乾淨啲汗毛咧，可以用火燒一燒，咁樣快好多嘅。嗱，藥膳雞嘅做法咧好簡單嘅，我哋先揼啲鹽焗雞粉，大概落半包咁 OK 啦，再淋啲花生油，裏裏外外將個塗抹均勻，咁樣啲雞咧就有底味啊。跟住做藥膳雞嘅材料有黨參、北芪、當歸，當歸唔使貪多啊，一細片得啦，仲有幾片薑，仲有紅棗同埋杞子，再將洗乾淨嘅藥材執埋落雞肚。嗱，呢幾樣藥材都係補氣又去雞騷嘅，咁樣蒸出嚟雞咧，每一啖都有藥材香味嘅。我哋滾水落鑊，大火蒸佢30分鐘，定蒸咗半個鐘啦。嗱，一開就真係成屋都係香味。啲靚嘅走地雞咧，大火蒸都唔會爆皮嘅。想知熟唔熟，揾個筷子吉最厚身地方。嗱，見到未啊？未出血水咧，說明已經熟透噶。嗱，藥膳蒸雞咧就係咁簡單啦。我哋攤凍少少就可以斬啊。斬完之後再將蒸出嚟汁水淋翻上去。嗱，一個簡單又滋補嘅藥膳蒸雞咧就搞掂啦。嗱，咁樣整出嚟雞咧皮爽肉滑。哇，唔好多汁水啊！真係雞有雞味，超正。如果有一個新鮮嘅靚雞咧，廣東人一定會首選做白斬雞。呢啲做法皮爽肉滑，原汁原味，可以最大程度咁食到雞嘅鮮甜味。搭配葱油醬汁咧，就更上一層樓。仲未識整白切雞或者斬雞斬得唔靚咧，記得點讚收藏，慢慢睇。嗱，啱啱劏咗個清遠走地雞，養咗180日啫，啲表皮咧好薄嘅，脂肪冇咁厚嘅，呢啲先叫雞欄啊！啲表皮咧仲可以見到網狀一格一格嘅。嗱，自己劏靚雞咧，仲有新鮮雞雜同雞血，等陣咧可以白灼嚟食。嗱，咁靚咁新鮮雞咧就唔搞咁複雜，咁係白切雞嚇。嗱，呢種叫蝦眼水，唔使全滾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將個雞浸落去，等啲水慢慢吸入雞肚，然後三起三落，重新落去吸滿晒水之後咧，又拉起身。嗱，咁樣咧就係做白切雞嘅三起三落啦。咁樣三起三落之後咧，表皮已經變到好爽滑噶啦。我哋將個雞浸落啲水裏面，再放啲葱同埋薑片。我哋落多少少鹽，大概落3茶匙。嗱，咁新鮮嘅清遠雞咧冇雞騷味嘅，唔使放酒去浸下。嗱，唔好急過，用細火浸佢25分鐘。嗱，記住用最細火浸下，如果唔係雞咧會變老嘅。嗱，千祈唔好用大火浸下，中途咧幫佢翻一翻身，咁樣會熟得均勻好多嘅。嗱，啲靚雞表皮咧紋到好清晰嘅，一格一格嘅，就係咁浸咧都唔會甩皮甩骨嘅。趁浸緊雞咧，我哋整葱油。首先用刀背剁啲薑肉，中意食薑咧剁多啲咁下嘅，跟住再切啲紅葱頭，等用油一爆咧就好香嘅。嗱，攞啲靚嘅花生油，跟住爆香啲紅葱頭同薑肉。嗱，用中火慢慢爆啊，將啲香味逼出嚟。嗱，落少少鹽，咁啲薑同埋葱頭咧都會變得好好食嘅。嗱，爆到金金地咧，將佢撈起身啦，就鋪喺葱段同芫茜上面，跟住再淋一圈頭抽，再將佢撈均勻咧就 OK 啦。嗱，呢個香到地嘅葱油咧就搞掂啦。嗱，呢個葱油配海鮮配雞都好好食嘅，用嚟撈麵都好正嘅。嗱，雞已經浸咗30分鐘啦，想熟透咧可以浸耐啲都得嘅。揾筷子吉最厚身地方。嗱，如果冇出血水咧，說明已經熟透啦。跟住我哋要撈起身，幫佢冰火2重天，直接浸入冰水啊，加多啲冰。咁用冰水浸佢10零20分鐘咧，啲皮咧就變到好爽脆啦。嗱，如果你冇冰咧，可以放喺急凍度凍翻個半個鐘都得嘅。咁樣食起身咧會有少少啫喱嘅。嗱，啲雞爪都冇浪費，我哋一灼一灼佢，大火灼佢幾分鐘就得噶啦。攤凍之後白切都好好食嘅。但係已經浸咗成20分鐘啦，而家啲皮咧爽好多嘅。嗱，好多粉絲話唔知點斬雞，今日咧示範一次嚇。先將個頭咧剁落嚟，跟住個頭咧要斜啲啲咁切落去。咁先可以放喺個碟上面嘅。咁樣放喺碟上面咧先放得穩嘅。跟住啲雞頸咧斬薄啲，我哋放喺中間嚟墊底。嗱，如果中意食屎忽咧留翻佢，如果唔中意咧切走佢嚇。跟住我就喺背後度開刀。嗱，一刀咁劈落去。嗱，從背脊開刀之後咧，肚呢邊咧就唔好斬斷佢啊，咁樣完整好多，靚好多㗎。跟住我哋將個雞翼斬落嚟。
但係跟住到咗切雞髀嘅環節啦，沿住呢個骨位慢慢咁切落去，跟住轉佢，沿住個骨將佢切落嚟咁就得噶啦。咁樣嘅雞髀咧就好完整啦。浸過冰水嘅雞髀咧已經有啫喱，見到未？啲紅紅地咧其實已經慢熟咗噶啦。切完髀之後咧，我哋呢度斬一刀，我哋打橫斬落去。咁樣中間個雞胸肉咧就完整啦，啲皮都好靚。跟住咧就斬呢個背脊骨，一邊咧就擺一條。中間條脊骨咧斬出嚟，另外一邊背脊咧都放埋落去。好多燒臘鋪咧中間條脊骨唔要嘅，我覺得咧可以放喺中間裝飾下，唔好浪費，食得唔好浪費。跟住咧斬雞髀，我哋貼住個骨剁落去。跟住我哋斬雞髀，兩雞髀仔咧放喺中間。跟住我哋斬雞胸肉，壓佢，壓扁少少。將雞胸咧擺喺頭下面。跟住斬雞翼喺胳肋底嗰度切一刀，然後再一刀就 OK 啦。咁就比翼雙飛啦。斬得靚仔咧都特別有食慾嘅。斬雞咧就係咁簡單啦。大家如果唔識咧，睇多兩次，放慢動作，斬多兩個雞就識噶啦。最後將我哋啲秘製葱油咧鋪翻上去，哇！真係超級香。呢個葱油白切雞咧真係皮爽肉滑，雞有雞味啊！見到咪有啲皮下脂肪咧好薄嘅，食起身咧一啲都唔會肥味啊！白斬雞咧就係咁啦，見到啲骨頭有少少紅色咧先啱熟嘅。唔好見佢紅紅地，因為浸雞咧係慢熟嘅，所以肉咧有少少紅色係正常嘅。咁樣白切雞咧先合格嘅。哇，好正啊！皮爽肉滑。白切雞雜咧一樣係咁原汁原味，千祈唔好浪費啊！你支持做咩你狗狗豬嘅？我食你喎！中意爸爸這個小肉做嘅啥？